大家好啊，我係清姐，今日要同大家研究一下點樣提升我哋嘅陽氣。嗱，平時你會聽到人哋話最好就曬太陽噶啦，曬我哋嘅督脈同埋我哋兩邊嘅膀胱經，咁就唔會令到我哋塊面曬黑啦，而我哋又可以吸收到陽光，提升我哋嘅陽氣啦。咁但係好多時我哋返工都喺室內噶嘛。咁我哋點樣喺室內可以提升陽氣呢？咁我而家教大家做下咯噃。咁當我哋起身之後呢，咁我哋首先去完洗手間，然後就做一下嘅舌部運動，就係我哋條脷就喺牙齒同嘴唇之間擺喺度，然後轉圈。首先就轉10次順時針，然後再逆時針再轉。咁我哋呢口腔裏邊有好多口水腺噶嘛，咁佢就會活躍起嚟啦，咁就會排出一啲嘅口水。咁如果你話我做咗20次都冇口水喎，咁你可以再做多20次㗎嚇。嗱，而家睇我做下啦。咁為時間慳翻啲咧，咁我做3幾下啫。再反方向逆時針，明唔明白？咁好啦。跟住吞翻啲口水落去我哋嘅胃，經過我哋嘅腸，然後去我哋嘅排泄嘅位置啊。咁跟住落去我哋小腸，一路將我哋嘅身體嘅陽脂甘露一路吞翻落去啦。因為係我哋身體排出嚟噶嘛，所以佢嘅溫度同我哋身體係完全一樣嘅，唔會凍親佢噶嚇。咁好啦，跟住到我哋嘅手啦。咁我哋要搓熱我哋嘅手心，搓到熱之後咧，再將我哋手心貼住我哋嘅腰，兩邊嘅腰，呢個係腎位嚟嘅喎。咁我哋一路上下咁搓，大概咧就搓50至100下到啦。你就發覺係有啲熱熱地啊，有啲溫度嘅。咁即係話你嗰個腰咧已經係提升緊你嘅陽氣啦。咁做完晒之後咧，咁你會發覺嗰日係比較精神啲。我係做咗2個月到咋，咁但係咧我都發覺我下晝嘅時候唔會咁容易瞌眼瞓啦，係好好多噶。咁大家不妨嚟一齊做下啦，拜拜。